係。教授，我想知道咧，係。係唔係可以幫到 cholesterol 咧？因為你 cholesterol 咧80%都係你身體做出嚟嘅，20%係食物吸收啦。咁其實我食得好清淡㗎啦，但我嘅 cholesterol 永遠都係6點幾好高。我頭先啱啱講咗咧，就係膽固醇高咧，我恭喜你，你係好事。膽固醇高。但係你有冇食炸嘢啊？好少啊。你有冇食好多糖啊？都唔係好多。所以你就唔需要咁擔心。我就想講俾你聽咧，呢個係一個數據嚟嘅，高低我諗你而家講係 LDL 就係即係 LDL 嘅，我唔知你有冇讀ApoA 同埋 ApoB 嘅 level。你知唔知我講 ApoA 同埋 ApoB？你如果淨係計LDL 同埋 HDL 咧，係唔係即係唔係最好嘅做法？咁但係咧，其實有啲人好，我其中一個朋友咧，其實個膽固醇係非常之高㗎，但係咧佢照掃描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我就係想講聽，如果你係屬於好高膽固醇嘅人，唔理你係高定係低，除非你嗰個係所謂壞嘅膽固醇 LDL 咧，係由於一啲嘅特別嘅遺傳嘅病令到你咁高咧，你唔應該咁擔心。醫生好多時係跟住本書去，因為有個醫學院醫學會會話呢個係嗰個數據，你就要嗰個數據，你應該叫你個病人去做。即係呢個就係佢哋讀書就係讀呢一樣嘢，而當然有班人就決定佢係咪應該係定高啲定低啲，咁啊即係有少少咧係唔係咁啊？我哋每一個人都唔同嘅，你唔可以又話有個高同埋低嘅壞膽固醇咧，就令到你即係而家係佢估你有可能有問題，但係你係冇問題。如果你係冇問題，佢估你有問題嘅話咧。咁你要諗下，你食咗啲藥，但係我都喺本書以前都講過，你如果食嘅statin 呢一啲嘅藥去降你嘅膽固醇咧，其實佢個副作用可能仲衰過降你嘅所謂嘅壞膽固醇個 level。你降咗壞膽固醇，但係你又個心你又唔夠力啊，你啲又有個 joint 又痛啊，你個腦又有少少退化，咁點算咧？邊個好啲咧？我唔知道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可以用斷食啊，或者係做多啲 exercise 啊，或者食多啲健康啲嘅食物咧，我就